大家好啊！歡迎大家嚟到宅宅玩具谷，我係 Jojo。咁就成個禮拜冇見到大家啦，咁大家有冇掛住宅宅玩具谷呢？喺今日呢，我會繼續為大家介紹最新嘅宅宅資訊嘅。而今日總共有12組嘅玩具會同大家分享一下啦。咁事不宜遲啦，馬上去片。
啦，咁啊睇完晒咁多件玩具啦，咁今日我同大家想分享嘅第一件玩具呢，就當然係期待已久嘅綱手啦。咁啊見到呢隻綱手嘅相片啦，我就覺得中規中矩啦。咁佢嘅造型啦、面相啦，都合格嘅。咁而面相呢，亦都有多幾塊面可以俾你更換啦。咁呢，但係呢，佢配件呢，就似乎就唔係好多嘅。加上呢，佢嗰件外套啦，就似乎都係用膠做啦。咁所以呢，就睇下你自己個人點睇啦。而我個人認為啦，咁呢個配套啦，但係要呢個價錢呢，我就有啲保留啦。咁大家亦都可以等佢跌價先至再考慮啦。咁不過如果大家係三人嘅 fans 啦，又或者你都想擁有一隻綱手嘅話呢，就唔好錯過啦。而第二組想講嘅玩具呢，就係 Peter P. Parker 啦，同埋呢個 Mayday Parker 嘅。咁雖然呢件呢，同埋頭先綱手嗰件呢，都係 SHF 啦，但係呢，我就覺得呢一組嘅玩具呢，就有誠意得多啦。咁老實講，見佢嗰個定價呢，呢一 set 都唔平㗎，淨係見到嗰件毛神神嘅粉紅色神褸呢，就已經贏晒啦，係咪？加上配件呢，都似乎都唔錯嘅，就例如呢，有呢個 BB 個孭帶啦，咁而個 BB 呢，亦都有第二個面啦。另外講時講呢，個 BB 呢，亦都有呢個可動嘅關節嘅，所以呢一件呢，我就覺得應該會受歡迎嘅。而第三件我想講嘅玩具呢，就係Alphamax 嘅 Ultraman 嘅 Agro V2 嘅。咁首先呢，我欣賞佢嘅呢，就係本身個本體啊，佢嗰個造型啦、上色咧，同埋嗰個可動咧，我都覺得唔錯嘅。咁同埋咧，呢個系列咧就不嬲都玩開呢個包膠咧，就原汁原味嘅更加會。咁至於佢啲配件咧，亦都有好多唔同嘅 effect 啦，即係例如有啲死光嘅 effect 啊，好似出有啲波波咁嗰啲咧。咁我諗呢個就大家喜好啦。不過如果有玩開呢個系列嘅朋友咧，我諗你一定唔會錯過噶啦。好啦，咁最後一隻我想講嘅咧就係 SHF 嘅殺波啦。咁呢隻殺波咧就唔係 One Piece 嗰個殺波，而係龍珠裏邊嗰個菲利個左右手啦殺波咯。咁今次咧 Bandai 就會出呢個肥版嘅殺波啦，而正常版嗰個靚仔樣嗰個咧就較早前其實已經出咗噶啦 Bandai。咁個價位咧就大概400中度啦。咁睇下大家等唔等得到啦。如果等得到嘅話，咪再等係跌下再入咯，唔急嘅。好啦，咁今日嘅集集日報咧就去到尾聲啦。咁如果大家對我嘅 channel 集集玩具谷有興趣嘅話咧，就請點讚、訂閱同分享我嘅 channel 啊。咁喺隔離撳埋個鐘仔咧，就會第一時間收到最新嘅集集資訊嘅。好啦，咁今日嘅資訊咧就去到呢度先啦。咁多謝大家嘅收睇啦，拜拜。